日同大家嚟旺角场行个圈，话俾大家知入场真係话咁易。香港足总近日宣布香港波复赛，仲同步开放埋俾观众入场添。我哋开声睇，好快就会带大家入场一齐睇好波。喺入场前，不如等我哋为大家日后入场做好准备，先睇睇由我哋为大家模拟一次入场睇港超联嘅情况啦。通常比赛前呢，我哋职员会约大家响球场附近集合，然后同义工一齐行去球场嘅。去到球场之后，因应疫情，大家都会先量度体温，按政府嘅要求嘟呢个安心出行或者填写个人嘅资料，然后大家要填报健康申报表。除咗亲笔填写，足总都预备咗网上嘅版本 ，scan 一下 QR code 上网填翻就得噶啦。仲有支搓手液俾大家搓下手，杀灭病毒啊！入场前呢，保安会检查你嘅随身物品，记住系唔可以带水樽入场噶。过咗保安呢一关，然后再交你签好名嘅健康申报表俾足总嘅职员，或者 show 你已经填好嘅网上健康申报表俾佢睇，佢会即场记录低你嘅联络电话噶啦，麻烦大家合作、哦。入到场轻松，义工朋友就会同大家一齐行上看台，揾个靓位坐低。香港嘅足球比赛咧，通常都冇划位嘅，位置上咧，我哋希望尽量安排一个方便评述员一览整个球场局面嘅位置。我哋嘅义工都受过训练，识得用领路法同大家同行，然后用正确嘅方法协助大家就座。大家记得同我哋义工沟通多啲啊！无论同行嘅时候又好，吹水讲波经都好，睇波多交流先至开心噶嘛。而因应疫情咧，足总规定每行系唔可以坐多过四个人嘅。至于坐边个位，总之到时你哋跟住大队，咁就唔会有错噶啦。提提大家，因为封场封得太耐嘅关系咧，球场座位普遍咧都积晒尘。如果唔想坐到成条裤污糟晒咧，带定湿纸巾抹下佢就最稳阵啦。坐定定，职员就会派接收器俾大家，各位就可以一边听住评述员专业嘅口述影像，一边感受球场内嘅气氛，听下啲声，一流啊！香港波最得意嘅地方就系观众席同球场系好近嘅，你会好容易听到球场上面嘅声音，踢落个波度嘅声啦，个波射中未射中处嘅声啦，以至系球员之间同埋教练提抢嘅声音都会听得好清楚。当然唔少得嘅就系球迷嘅打气声啦。香港波未必系万人空巷，但系香港人又点可以唔撑翻本地足球呢？希望疫情快脆啲消失，咁我哋就可以同大家一齐喺球场入面一齐开声睇啦。